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Christy 啊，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，我哋究竟點樣稀釋呢個精油咧，係搽喺 BB 啦、小朋友啦同埋大人身上面嘅。咁我講咗 BB 先，咁咧由0個月到2歲嘅小朋友咧，咁佢哋可以咧用1:8呢個嘅稀釋比例咧去稀釋精油，然後搽喺佢哋度。咩叫做1:8咧？即係話咧你落1滴嘅精油，然後咧你加翻8滴嘅稀釋底油，咁我哋就用 V6 啦去溝稀翻呢一個嘅精油，然後咧再搽喺我哋身上面嘅。咁然後啦，到2至6歲嘅小朋友啦，咁咧就可以1:3，即係話咧1滴嘅精油再加3滴嘅 V6 底油去稀釋，再搽喺佢哋身上面。咁而7至11歲咧，又可以再少啲底油咯喎。咁咧就係1:1。而至於咧大人啦，12歲以上啦，咁咧就係可以咧直接咧將大部分嘅精油咧搽喺我哋身上面嘅。咁例如有啲乜嘢嘅精油咧，我哋唔會好少會直接咧搽喺皮膚上面咧咁樣。咁例如 Oregano 啦、Thyme 啦、百里香啦、Clove 啦，係啦、肉桂啦呢啲精油啦，咁我哋咧就會少啲直接咧將佢搽喺身上面，因為咧呢啲精油咧係比較係我哋叫做 hot oil 啦，比較會刺激性高啲嘅。咁我哋咧就要通常咧我哋就會溝稀啲，然後咧先再搽喺我哋身上面嘅。咁但係基本上咧大部分嘅精油咧如果當譬如12歲以上啦，咁樣都可以直接咧搽喺我哋嘅身體度，咁都冇問題嘅，咁樣。咁我今日咧就想咧教下大家咧點樣去稀釋精油啦。我而家咧就直接攞個樽同埋咧攞精油啦、稀釋底油啦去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嗱，咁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咧留翻 Young Living 咧5ml 嘅樽嘅，因為我覺得係非常之好用，同埋咧好實淨啦，即係就算 touch wood 咧跌落地下咧都唔係非常之容易爛。咁呢一個蓋咧，嗱你平時咧我哋買翻嚟嘅精油係白色蓋㗎啦，咁呢一個咧其實咧係喺 Young Living Hong Kong 度咧買一個嘅 roll on 頭嚟嘅。咁咧我覺得佢係咧最好用嘅 roll on 頭。咁佢係有一 pack 賣嘅，一 pack 有10個咁樣啦。咁大家都可以喺翻虛擬辦公室嗰度去揾翻呢一個嘅 roll on 頭啦。咁點樣開咧？咁我哋好難開㗎嘛，平時用手開。咁我咧就會教你個方法，就係用你嘅蓋去開啦。咁咧就係咁樣屈落去嗰個 roll on 頭度，咁佢咧就好容易咧會出咗嚟㗎啦。OK， 咁然後啦，咁我今日咧想整嘅咧就係一支嘅 purification。咁我好中意咧袋喺手袋度嘅，因為咧出街嘅時候咧我都會搽喺我嗰啲頸側邊嗰啲位置啦，作一個小保護嘅。咁另外我都會可以用呢個 Thieves 嘅即係盜賊精油啦 purification 咧，亦都係我一個其中一個選擇嚟嘅。同埋咧，如果大家有中耳炎嘅情況，即係發現我痛嘅時候咧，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小幫手。咁好啦，咁嗱依家咧我就搣到個 label 啦，咁大家咧就會容易睇啲啦。咁咧。咁開呢一個蓋咧，亦都有巧妙嘅喎。咁咧就係擺個蓋喺上面，然後咧屈開佢。記住要用陰力去屈開佢。OK， 嗱，呢個咧就係平時開精油嗰個樽嘅方法啦。咁咧我而家咧因為要滴精油落去啦，咁所以我就閂翻佢先，係啦。咁咧冚翻個蓋咧，佢就會實翻㗎啦。咁呢一個就係 purification 啦。咁我就會擺喺手袋度啦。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會嗱，我咧就會用1:3個份量嘅。咁所以咧我就會滴1份係精油，3份咧係 V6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又睇下啦，即係呢個份量啦。咁咧你可以再滴多少少。咁然後啦，去到呢度啦，咁我就整3份嘅份量。其實咧我哋用 common sense 去判斷究竟幾時係3份。OK， 咁我而家係1份啦。咁然後啦，呢個啦大家都會有嘅，係一個 V6 嘅植物嘅一個嘅底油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用呢個咧去加落去㗎。咁我而家咧嗰個油去到呢度啦，咁我就泵幾泵啦，倒出嚟，係啦，咁樣係啦。咁頭先去到呢度㗎嘛，咁我咪加3份同樣份量嘅 V6 落去咯。咁樣，然後咁樣啦。咁大致上啦，就係1份同埋3份嘅比例啦。OK， 咁然後咧，其實咁樣咧就已經係1:3嘅稀釋嘅濃度㗎啦。咁我就吸翻個蓋落去。咁呢個咧，我就會用手指去撳一撳嘅，咁就已經完成。咁然後咧，閂翻個蓋啦。然後啦，咁咧我就會搓一搓佢。我哋記住咧，即係 shake 就唔好 shake 個精油，我哋咧係搓個精油嘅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我自己咧就中意咧，貼翻個 label 上去啦，咁就係即係寫翻呢支係咩油啦，同埋我用咗乜嘢嘅稀釋比例去溝咁樣。咁咧你可以視乎翻咧你自己嘅喜好啦，究竟係用 roll on 頭啊，係咪？定係用咧平時跟呢一個精油樽嘅嗰個頭啦。咁我覺得咧係各有各方便嘅。咁譬如好似咧按耳仔咁樣啦，咁我就會直接咁樣按上去，咁就好輕易咧就可以即係搽到啲油出嚟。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滴落個手掌心度，然後搽喺心口咁樣用咯。咁所以我自己兩個我都會即係depends on 用乜嘢油咧，我就會配翻個咩頭俾佢啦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咁希望咧大家咧睇完條片之後咧，就知道咧究竟我哋點樣去稀釋底油啦，然後用喺唔同嘅年齡層身上面啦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中意。Thank you，拜拜。